如果呢一刻嘅你咧食緊維他命 D 嘅話，你有冇諗過你食得啱唔啱咧？呢一集咧就同大家講下維他命 D 嘅要訣啦。我哋選擇維他命 D 要留意乜嘢，點樣食法，而令到我哋真正係可以吸收嘅。Hello， 大家好，我係素珊 ，Welcome to Simply 素珊 Podcast。嗱，好多時我哋揀維他命 D 啦，我哋可能見到係有液體啦，或者係有粒狀嘅。但未睇液體粒狀之前啦，我哋首先要問下自己咧，究竟我哋現時食緊維他命 D 係 D2或者係 D3，因為維他命 D 市面上係有 D2同埋 D3 嘅。D2咧就來自植物嘅，咁好啲係植物啦，或者係蘑菇嘅。咁你話點解有植物咧？就譬如我哋買嘅杏仁奶啊，或者係腰果奶啊，或者係豆漿啦。咁如果佢話加鈣咧，或者 fortified with calcium 咧，即係 fortified with vitamin D 啦，嗰啲維他命 D 咧，通常咧都係 D2，因為呢啲係植物啊嘛，即係譬如杏仁奶啊、腰果奶啊，或者係豆奶，呢啲全部都係植物啊嘛，所以佢加嘅維他命 D 就係 D2啦。但係營養補充劑大部分嘅維他命 D 咧係 D3啦，但係未必全部都係 D3，因為我亦都有見過有啲嘅營養補充劑係竟然寫住 D2嘅。OK， 咁你話咁究竟我應該 D2或者係 D3？真正嚟講咧，吸收比較好啲係 D3，甚至可以話咧，好多研究嘅報告咧都係用 D3 作為一個研究報告嘅，所以咧好少係講 D2係 D3多啲。所以當你買營養補充劑，我係會建議揀D3嘅，所以咧我哋就睇翻清楚入邊嘅成分，佢寫住 D2 或者係 D3。咁如果佢寫住 D3啦，咁你就會好安全。或者佢寫個英文名叫做 cholecalciferol 嘅話咧，咁你亦都咧就會安心知道佢係 D3啦。咁呢個第一就係 D2 或者 D3，我哋揀 D3。第二就係劑量啦，劑量咧好多時嘅建議咧，由小朋友嘅最少嘅400嘅 IU 去到咧係成年人到1000嘅 IU 嘅。咁你會發覺喺網上咧有好多嘅評論區都有好多唔同嘅份量，有啲譬如好似 NIH 嘅呢個 National Institute of Health 咧，佢哋咧就會建議係800嘅 IU。我本人覺得800 IU 係實在太少嘅，係根本唔足夠嘅。1000係最低嘅，我覺得係應該喺成年人係最低嘅劑量，甚至乎啦，我覺得好多人係需要2000嘅。雖然我咁講，每個人都係唔同。咁我哋點知我哋需要係1000嘅最基本，或者去到2000，甚至乎多啲咧？因為咧，我做咗呢行啦，都已經去到而家都超越23年。喺臨床經驗20年嗰時，喺我診所咧，我見到我啲 client 啦，我通常咧係唔會少過點講咧，唔會。一般嚟講都會揀1000，但係當我見到佢抽血報告之後啦，我有啲係建議去到2000、3000、4000，甚至乎5000都未定嘅，好睇翻佢血液報告。咁所以咧，如果你喺北美嘅朋友，即係加拿大多倫多啦，我會建議咧係俾啲錢。然之後做一個維他命 D test 嘅，咁你就會見到自己嘅身體啊，究竟咧係有冇足夠嘅維他命 D 啦。如果你抽血嗰時維他命 D 係唔夠嘅話咧，或者係非常之低嘅話咧，你如果係食1000嘅劑量啦，或者你一直都食1000，然之後抽血嗰時發覺都係好低嘅話，咁證明1000係根本唔夠去保你啦。咁你可能需要食2000或者多啲，咁當然去徵求翻你個家庭醫生啊，甚至乎徵求啲有個健康人士去幫你做呢個決定啦。因為始終你唔係專業人士啊嘛，咁呢樣嘢一定要好記得呢樣嘢嚇。咁我哋講嘅份量嘅話，我哋去抽血嗰陣時咧，我會建議咧你就要諗一樣嘢啦。因為抽血咧好多時佢會俾你一個 range 嘅，最低嘅指數去到最高嘅指數。咁我咧就會建議，因為最低嘅指數咧好多時係75去到250嘅。咁我會同大家講咧，如果你我淨係咁樣形容俾大家明白，如果你去 check 嗰陣時你係76嘅，咁76都係正常之內。但係一個人76同一個人有150嘅話，完全唔一樣嘅喎。咁所以我哋好多時我哋抽血有個唔好嘅地方，就係當我哋發覺我哋喺正常之內啦，我哋就同自己講，我係安全嘅，我係足夠嘅。但係大家都知道啦，我就即係用一個比喻，就好似小朋友考試咁樣，大家都知道啦，50分就係合格，100分
都係合格啦，50到100分合格。但我哋會唔會話一個51分嘅小朋友同一個100分嘅小朋友，或者一個51分，唔好話100分啊，51分一個90分嘅小朋友，你會唔會話佢哋係同一級數啊？梗係唔係啦，好明顯90分嘅小朋友個成績真係非常之好啦，51分啦就係掹掹緊，啱啱合格啦。所以抽血咧喺維他命 D 都係同一個道理。如果你啱啱掹掹緊喺正常之內咧，都係掹掹緊夠。咁我會建議咧，你係需要劑量高啲啦。但係如果你係少過嗰個正常之內咧，你就應該咧係將佢係加倍將佢份量加多啲嘅情況。OK， 咁呢個好睇翻你自己個人嘅。咁呢個只係我俾你哋啲意見啦，俾你哋去考慮當中嘅情況，俾你哋明白。OK， 我而家當然我唔係你哋嘅專業人，即係唔係你哋嘅 health professional 啦。咁我唔會喺度幫你做診斷，但係我想俾你了解到究竟我哋點樣去決定我哋嘅劑量啊等等情況，就由我哋嘅血液報告咧成日俾到嗰個幾好嘅消息。幾好嘅資料我哋，尤其是你一直都食緊1000嘅話，但係你抽血竟然係喺正常偏低嘅，或者啱啱合格嘅話，咁代表1000對你嚟講事實可能唔夠啦，你可能真係需要2000都未定嘅。OK， 咁呢樣嘢咧，我希望俾你一啲參考嘅情況。咁然之後咧，我想講咧就係維他命 D 嚟講啊，有咩好處咧？太多好處啦！維他命 D 即係基本上我哋身上咧每一個細胞咧都有維他命 D 嘅角色嘅，基本上。所以維他命 D 嚟講，雖然我哋叫維他命 D， 嚴格嚟講咧，佢係一個荷爾蒙多過一個維他命嚟嘅，基本上。咁所以咧，我哋嘅身體咧係非常之需要佢嘅。咁佢需要佢咧，好多人認識嘅維他命 D 就話佢係一個俾骨骼健康嘅。OK， 當然。骨骼健康，幫助我哋減低骨質疏鬆症，維他命 D 絕對係一個好重要嘅角色。但係大家唔知維他命 D 亦都係我哋免疫系統一個好重要啦。我哋嘅除咗免疫系統，我哋情緒啊嗰方面，亦都即係我哋嘅 mood 啊嗰方面，但係我哋壓力嘅處理，亦都同維他命 D 夠唔夠，亦都係非常之重要。有冇覺得一到即係冬天嗰陣時，尤其住喺北美，即係多倫多嘅我啦，一到冬天嗰時，哇出邊黑暗啊，又唔陽光普照嗰時，有冇覺得自己心情低落啊？點解？因為冇太陽白白咯，所以維他命 D 係會影響我哋嘅情緒嘅。所以點解咁講啦？咁當你咁明白咗之後，你就會明白我哋每個人都需要維他命 D 嘅。咁亦都有啲人話：我住喺好陽光普照嘅地方嘅，咁我唔需要維他命 D。咁我想同你講咧，你要諗一諗，雖然你可以住喺啲陽光普照嘅地方。但係作為中國人，我哋好精準，我哋係好怕見光嘅，係咪？我哋咧就會可能戴下手套啊，搽晒防曬啊，甚至乎咧係會喺室內嘅。所以就算出邊咧陽光普照，唔代表我哋出去曬太陽。所以咧，我哋係未必攞到維他命 D， 因為曬太陽係一個好好嘅天然嘅方法攞到維他命 D。但係由於我哋好怕光 ，OK， 我哋係唔可以見光嗰陣時咧，就令到我哋好多時係唔夠維他命 D 嘅。就算你真係出去嘅話，我哋會做乜嘢？我哋係會搽防曬噶嘛。當你搽緊防曬嘅話，都話明防曬啦。呢個太陽白白係入唔到嚟嘅，所以我哋咧亦都未必吸收到維他命 D 嘅。同埋咧，吸收維他命 D 咧，亦都要需要咧一個健康嘅腎同啊肝咧，先可以將佢咧就係轉化變成一個即係點樣叫做有效性嘅維他命 D，我哋可以用嘅。所以咧係要經過好多嘅渠道咧，先入到我哋身體先用到嘅。所以當你又搽防曬，又唔出去曬太陽，又好驚見光嘅話咧，就算你住嘅地方係陽光普照咧，對你嚟講係冇分別嘅，你都係可能唔夠維他命 D。甚至乎好多研究都發覺好多，譬如住喺加州啊、Florida 啲咁熱帶地方都可以咧係維他命 D 唔夠噶，所以呢樣嘢係非常之重要。所以我好多時呢個係絕對值得我哋去咧俾錢，尤其是喺加拿大咧係俾錢去 check 一 check。嗱，我之前 check 係35蚊，我記得而家咧就好似貴咗少少40幾蚊，但係我覺得絕對係一個值得去投資，俾我哋見到究竟呢一刻嘅我哋食維他命 D 咁多年，究竟我哋維他命 D 嘅水平夠唔夠啦？咁呢個就係大家會講嘅劑量嚟講，要睇翻你抽血嗰時嘅報告而去做決定啦。第三就係我哋究竟係空肚食啊，
或者飯後食啦。好多人就話總之我記得就食㗎啦。嗱，維他命 D 咧，佢本身係一個油溶維他命，一個 fat soluble vitamin D。fat soluble 咧就話佢需要脂肪先吸收嘅，意思就係話千祈唔好空肚食維他命 D， 因為空肚入邊冇脂肪，你食嗰陣時又冇跟住脂肪嘅話，係好難去吸收維他命 D， 所以嘥咗佢嘅。所以食維他命 D 咧，必須咧係要係飯後食嘅。你可以早餐後、晏晝後、飯後，即係晏晝後、晚餐後。都應該就可以食維他命 D。咁你話如果我真係唔記得咗咁點咧？咁譬如你中間食零食嘅，而零食入邊咧係即唔係話啲唔健康零食，我就話啲健康嘅小食咧。譬如我食幾粒果仁啊，或者食個半個牛油果嘅話，半個牛油果係有脂肪啊嘛，咁我就可以食維他命 D 去幫助去吸收啦。而最後咧，我就想講，究竟我哋維他命 D 係咪可以單獨食啊？或者咧就一定要同鈣一齊食啊，或者係 K2 一齊食啦。嗱，如果你喺我平台咧都係聽到我喺唔同嘅渠道即係不斷講咧 D3 K2 咧就係永遠都黐埋一齊嘅。咁如果你嘅目標係想針對骨骼健康咧，我就話 D3 K2 係必定加埋一齊嘅。但係如果你嘅主要淨係想要補維他命 D， 咁啊就補維他命 D 嘅。咁啊，所以咧你就睇翻自己決定。我就覺得大部分嘅我哋咧，尤其是40歲之後嘅我哋咧 ，D3 K2 係走唔甩噶啦。OK， 咁當你喺食 K3，因為 K3 又係又用維他命。K2 又係又用維他命嗰陣時咧，我哋呢兩個加埋一齊咧，就可以咧喺飯後一齊食。而好市面上嘅維他命好多時都係 D3 加 K2 嘅。咁啊，最後咧就我頭先我啱記得最後一個我想講咧，就係呢個咩啊？究竟係液體啊，或者係呢個粒狀啦？我成日覺得咧，老人家咧，尤其是去到某個年紀，如果腸胃比較差啲咧，粒狀咧係比較難消化啲嘅。液體係比較容易消化啲嘅，所以去到某個年紀，我係建議液體多過粒狀嘅。但係當然有啲人唔中意液體係咩嘢咧？滴，我點知要滴幾多咧？咁呢個好睇翻你自己啦。咁亦都好睇翻你腸胃。如果你腸胃比較弱啲咧，我咧就會建議呢個液體啦。但係如果你腸胃 OK 嘅，或者你仍然40歲後生嘅，或者腸胃都冇問題嘅話，你就可以選擇粒狀啦。喺加拿大嚟講咧，個份量咧就係以前不嬲都係1000國際單位嘅，但係咧最近咁呢2年咧就係有2000毫克咁啊，即係2000嘅國際單位，甚至乎有2500座國際單位。點解去到可以份量咁高咧？就係因為好多人維他命 D 唔夠。OK， 以前咧不嬲1000嘅，但喺美國咧一早咧已經有5000啦，甚至乎美國有10000嘅國際單位。咁你諗下，美國點解有5000或者10000？咁但係點解嘅建議喺營養補充劑喺維他命 D 就話最基本係1000，甚至乎呢個 National Institute of Health 呢個 NIH 咧就係建議得800 IU， 但係點解營養補充劑可以喺美國可以買到5000或者10000？咁啊，大家都明白到係點解咧？係因為我哋身體真係需要咁多啦，係咪個個都需要5000去到10000？唔一定，但係亦都有好多人係有咁嘅需要，所以先有咁樣嘅營養補充劑。你諗下，如果 NIH 建議係800，但係出邊美國竟然有10000，咁啊代表乜嘢？好多人係維他命 D 係非常之唔夠啦。OK， 所以咧你想食嗰陣時有個安心，亦都知道自己食嘅份量係唔單止係足夠之外咧，亦都唔怕即係劑量太高嘅話咧，抽血係最好啦。所以我就係建議每個人都應該抽1次血，睇下自己嘅 baseline 喺邊度。究竟呢一刻嘅我個維他命 D 有幾高嗰陣時，我就會知道咩劑量對我嚟講係安全，而且係達到可以補足夠嘅維他命 D 啦。希望呢個影片對你有幫助，俾你明白到食維他命 D 唔係淨係食咁簡單，我哋要明白點樣食法啦，食嘅份量幾多啦，而最緊要嘅話乜嘢配合一齊先係得到我哋最想要嘅效果。如果想學多啲關於營養補充劑啊，或者想參加我嘅 membership 嘅話，可以喺我哋嘅 description 下邊啦，click
了解多啲，或者 email 俾我，我會樂意去解答你嘅。而且最緊要嘅話咧，有咩情況之下啦，我都好想聽下你嘅 comment。你呢一刻嘅你有冇食維他命 D， 同埋有冇曾經抽血 check 下你嘅維他命 D 嘅水平有幾多？如果冇嘅話，記得去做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Hello， 大家。溫馨提示，呢個影片咧只係一個健康嘅教育影片，同埋一般嘅資訊嘅用途，絕對咧係唔代替你嘅家庭醫生嘅意見。喺任何健康嘅問題，應該同返你家庭醫生去傾下。我哋下次再見，拜拜。